打埋到啊 OK， 打啊，ready。係有時唔好淨係單要攻擊一個位。啊，差唔多。太大啦！一隻打完又咁樣反嘅，呢把貨你都用得。你出聲啊嘛！邊度做啊？呢個點拆㗎？個咪係可以喺裏面發唔係你話俾我知，我搞埋啦你。但唔好開咯，即係嚇挑死佢哋。唔好屎忽走去。咩啊？斌嗰時嗌咗先嚇 Q 咗嚇，我驚咗你。但你喺屋企，你同佢跟住望住鏡頭，跟住我出嗌咗聲阿斌，跟住佢驚咗你。啱啱6點好耐，喺個6試下多啲，記唔記得？我放鬆啊！我會㗎，我放鬆㗎。我睇你油邊打你油。哇！嗱，我咪放鬆啫嘛，唔使急㗎，放鬆啫嘛。我留意你隻手擺咩位先打。刀同棍唔同啊！依家係真係刀唔係棍，所以你要動角度係細啲動作。我有見過揸刀啊，唔係咁樣㗎，咁樣快啲棍刀。我知上次教你哋咧，因為咁就揸鬆啲啫，就比較鬆脆。哦，放翻嚟咯，放翻嚟咯。嗱，你打。唞多陣。